日咧我就嚟到香港心理衛生會啦，就揾咗社工 Crystal 咧傾下咧，即係除咗我以外咧嘅一啲孕媽媽咧面對嘅情緒問題嘅。Hello Crystal，Hello 大力 ，Hello 大家好。係啊，因為我咧第二胎嘅時候咧。我覺得政府又好啦，或者坊間嘅組織又好啦，我發現佢哋咧開始想撈一啲喺孕婦懷孕期間嘅一啲情緒嘅問題嘅個案出嚟去關心佢哋。但係我發現咧喺啲媽媽 group 入邊咧，有啲媽媽係會覺得，唉，你唔好煩我啦，你我少少唔開心啫嘛，我好正常啫，個個都係咁講噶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唉，算啦，唔好嚟啦，即係我瞓醒覺冇事，喊完就算啦。其實你面對嘅孕婦入邊會唔會都係咁樣樣，因為咁而唔去求助咧？其實好多，係啊，即係正如你所講，即係媽媽都會覺得，唉，個個都係咁噶啦，又唔見得淨係我好特別。咁同埋佢會覺得自己面對緊嗰樣嘢咧係確確實實噶嘛。我擔心個 B 有問題都係錯咩咁樣？咁但係大家忽略咗一樣嘢就係，我哋有情緒唔等於我做錯啲乜，唔等於我係咪一定係自己好即係好渣啊，好諗埋一邊啊咁樣樣。咁而事實上就係我哋見到好多時，你喺產前可能已經有一啲嘅焦慮，係產後會更加放大。即係嗰個情況就係第一，啱啱生產完，你成個身體裏邊嘅荷爾蒙嘅轉變係令到你無情百事，你都會係有情緒起伏㗎。咁所以產前如果早少少面對，早少少去了解更加多，或者真係有需要嘅時候，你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同你去傾下，等自己知道，呢個情況係好正常。雖然係好正常，但係唔等於我唔需要去處理，或者我唔需要去學習點樣去即係有冇啲乜嘢我要去了解多啲。真係去到個情況係再即係要關注多啲嘅時候，甚至乎係咪真係要去睇即係醫生去了解下，或者等瞓覺可以幫到多啲。咁呢個係重要。咁所以即係我會覺得係如果我哋產前已經有一啲準備，了解多啲資訊，但係又唔好泛濫，好難咯呢樣嘢。即係你又要識，但係你又唔好過多，即係唔好將所有責任攬晒上身。因為我面對嘅情況就係咁啦，即係我去到產後咧。哇！嗰啲荷爾蒙係即係生完幾日都還好啊，即係都仲好亢奮啊咁樣，跟住但係翻到屋企就開始嚟料啦，即係晚晚喺度泵住個奶嘅時候就喺度抑鬱啊，即係喊啊嗰啲咁樣。但好彩就係因為我有跟即係社工啊嗰啲輔導跟進住，即係佢哋會同我講話係咁嘅，即係情緒係咁樣嘅，你諗下方法啊，或者即係同我傾啊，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啊咁樣咯。咁我就覺得由產前開始關注住到生完之後咧，係真係好幫到咯，所以唔好等到產後發現我唔得啦，先至去揾幫助啦。其實產前開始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嘅咯。咁例如就係順孕無憂呢個計劃啦，我知道就係一個啱啱開始嘅一個計劃嚟嘅。Crystal 可唔可以介紹多啲俾我哋嘅孕媽媽知道咧？好啊，咁其實咧就希望支援一啲懷孕準父母去面對喺懷孕期間有機會面對嘅一啲嘅身心健康嘅狀況。咁跟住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嘅活動啦。大家可能都好想知道一啲即係產前產後嘅一啲嘅育兒嘅知識啊，或者係一啲即係情緒嘅管理，呢個更加係我哋嘅專業啦。咁就會有一啲小組啦，有一啲嘅講座活動啦。咁亦都知道好多即係準父母都係好忙嘅。咁你話下下上嚟見，可能都好難約啊，冇時間啊。咁我哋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型嘅網上平台。其實你登記咗咧，裏邊已經有好多資訊，你可以平時自己睇片啦。我哋裏邊有個討論區，好似 Baby Kingdom 咁好啦。咁亦都可以有啲問題都會問翻，由翻我哋嘅即係社工同事都會去解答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即係on and off，我哋都會有啲大型嘅講座，邀請咗一啲婦產科醫生啊、精神科嘅專家啊，咁都會同我哋分享翻關於即係產婦又好，或者真係父母又好，甚至乎係成個
個家庭啊點樣去應對呢一啲嘅狀況，咁有好多唔同嘅活動，真係有需要嘅時候都會用個案形式去跟進，咁就甚至乎啊真係因應翻嗰個媽媽啊爸爸嘅狀況咧，我哋同事都會上門去做一啲嘅輔導啊支援啊咁樣樣嘅。我試過最深刻嘅個案就係有個男士調翻轉個男士嚟求助。佢自己求助，當然係為太太嘅。佢就講翻太太個情況啊，佢好擔心啊，唔知點算啊咁。咁但係其實傾落去，我發覺其實個爸爸都係需要求助嘅一個人，因為調翻轉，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其實佢哋都面對一個角色轉變。由以前真係中意做乜就做乜，禮拜六日可以即係放咗工就可以去玩，到依家佢可能諗住未來咁點算呢？咁太太即係生完 BB， 屋企可能經濟上邊都會有好多嘢佢要考慮，但係望到太太個狀況，又有時佢係唔想幫，佢係唔識幫，佢都唔知講乜好。佢見到太太喊，佢又唔知點安慰，或者佢覺得啊，其實都已經傾過啦，嗰啲嘢都話唔好諗咁多啦，諗咗都冇辦法㗎，你自己諗，即係呢啲你自己幻想，即係先生可能都會面對好多唔知點算，但係佢見到身邊個人咁受傷、咁 suffer。咁佢自己又會覺得啊，自己幫唔到，又好似即係好無能為力咁樣樣。咁到最後就係連個即係爸爸都會有一啲我哋叫做即係產前或者甚至乎一樣有產後抑鬱嘅。其實好多 research 都話到俾我哋聽，即係其實好多無論係本港或者外國嘅文獻都有講咧，其實產後抑鬱咧係真係好普遍，即係個即係百分比係可以高到20%。咁你諗下，即係每5個人媽媽，其中有一個都會有產後抑鬱。咁產後抑鬱，我哋唔好講產後抑鬱啦，講下即係產後嘅情緒波幅，即係英文叫 postpartum blues，即係唔係去到抑鬱㗎啦，但係已經係一啲即係唔開心嘅情緒，係高達80%，即係大部分。我同你曾經經歷產後嘅過程，其實100%係仲有都係有㗎，係啊，所以其實係好常見，所以唔需要覺得我要揾支援，我要揾人傾，係咪一啲哇我好唔掂啊，我好有問題啊嘅情況？調翻轉，你越早去揾人去傾，其實可能到最後你連嗰80%你都唔係。咁呢個係我哋最想見得到，因為連我有去揾人幫手嘅，到咗產後都係出現咗嗰個80% 嘅情況咯，所以其實真係好普遍。其實我都一路好想拍片同大家即係宣揚下啲心理健康嘅，今次就好開心可以有個咁嘅機會同 Crystal 傾到呢一方面嘅嘢咁樣啦。咁即係都希望大家可能了解下呢個信任無憂嘅一個計劃嘅內容啦，可以上佢哋嘅官網啦，係啦，我會將所有嘅資料咧擺喺 info box 入邊嘅，大家都可以 inbox 問我關於即係懷孕一啲情緒嘅問題，我都好樂意解答嘅。我覺得見輔導、見社工參加啲計劃咧係並冇任何嘅即係問題嘅，亦都唔係代表你有事嘅時候咧先去參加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可以關心下自己嘅情緒問題，少少都要即係正視㗎啦，唔好等到咧最後可能產後有啲嚴重嘅問題咧，先至嚟揾我哋嘅專業嘅人士去跟進啦。咁好啦，咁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順孕無憂嘅過程啦。係啊，好啦，都開心嘅，其實應該係。係啦，好啦，多謝晒大家，好啦，拜拜。